好啦，我揀支泥黃色開始畫咯喎，畫圓圈先，跟住畫耳仔上去落去，上去落去，入面畫埋啦，上去落去。好啦，包住個身，包住四隻腳，一、二、3、4，畫條尾啦，長啲嘅，跟住圓形眼，一個圓圈，兩個圓圈，長啲嘅圓形，入面又係圓形，圓形，跟倒轉三角形，個鼻哥，笑口。好啦，跟住畫啲花貓啲紋咯喎，又畫啲紋，好隨意畫得噶啦。顏色喎，到時大家唔同顏色咧，但係就記住啦，要冇窿窿噶。同埋咧，油顏色嗰陣時咧，你可以停一停部機，你揀可以唔同顏色嘅喎，同我唔同顏色都得嘅。嗱，而家油出嚟嘅效果就咁上下啦，慢慢油，要冇窿窿嘅喎。好啦，油埋耳仔啦，鼻哥同耳仔我一樣顏色先，油埋個貓個塊面，耳仔啦。總之成隻貓你可以唔跟我嘅顏色嘅，但係記住，如果真係想油黑色嘅話，黑貓咧就最後先油咯，油埋個底先啊，因為今日教係夜景喎。好啦，油埋佢先，隻眼仔記得俾翻個光嘅圓圈點啊，光點啊。係啦，因為我用藍色嘅，所以我油咗先。隻手唔會污糟嘛。好啦，咁我哋畫條魚俾佢先，有嘢食嘅，隻貓有嘢食嘅。咪打個交叉啊！我哋油咗條魚先，要油到好似隻貓會好鍾意食嘅。好啦，油埋魚尾，油晒佢啦。好啦，跟住又分開啦，地同天我分開啦，俾個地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包住埋啲草啦。呢個係呢個草叢嚟嘅，所以可以一團團得噶啦。好啦，我分開3隻色油嘅，都係深綠色。第二浸，記住可以重疊嘅油嘅位置，重疊就會密啲啦，同埋咧會有個混合嘅感覺。好啦，跟住第3顏色啦。當然啦，大家啲草翼都可以唔同我嘅顏色喎。另一邊都係啦。好啦，跟住油埋個地下先。盡量個地下咧就同隻貓嘅顏色係唔同嘅，我就揀啊深過隻貓少少嘅顏色嚟油。好啦，跟住畫月亮喎，但我月亮會加埋白色去油㗎。跟住畫星星啦，向出，畫5次。數住得嘅，1、2、3、4、5就畫到㗎啦。跟住我就油咗佢啦，油晒佢。好啦，跟住個天空我哋都油埋佢啦。我都唔揀黑色喎，我揀深藍色。
慢慢油下先，畫咗啲，即係你如果係遇到月亮同埋星星係啦，我哋畫咗條邊之後先至油，咁就易油好多嘅，就唔會油埋入去啦，係啦，先包咗條邊先，咁我哋就油咗佢，跟住又揀咗隻紫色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加淺紫色，好啦，嚟緊仲有啲忽地下，有啲粉紅色啦，加翻啲墨，我哋篤啲花紋都得啦，一邊就畫啲線就得㗎，咁我哋就完成咯喎。OK，今堂完成。